歡迎收睇我哋好真實頻道啊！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Bella 啊。咁 Bella 呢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嘅龍泉廣場啦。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中旅彩虹嘅一期啦。前方咧就係我哋嘅中醫院啦。咁呢個片區咧係有兩個樓盤咧，近排係咪得比較火熱嘅？就係我哋嘅幸福匯同埋我哋嘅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啦。咁呢兩個屋苑咧，大家都係攞去做對比嘅。咁唔知點揀喎？唔知係揀邊個好喎？咁今一期咧，我哋就係分享呢兩個樓盤嘅一啲優缺點同埋細節，去分析翻俾大家嘅。咁呢條片咧就會睇得清清楚楚啦。原創不易，記得俾個讚啦，支持下，同埋記得點個 link，避免錯過咗最新嘅一手資訊啦。咁首先咧就係我哋嘅發展商啦。咁幸福匯咧，佢嘅發展商咧係我哋中山市潤達實業有限公司嘅，係屬於我哋中山本土嘅一個開發商嚟嘅。咁佢喺中山咧係一共係有4大項目嘅，分別就係我哋嘅幸福匯1、2、3、4期，仲有我哋東區嘅幸福天地，都係屬於我哋幸福匯呢個開發商去打造嘅。咁我哋依家賣緊嘅咧係幸福匯嘅4期。咁佢個總戶數咧係558戶嘅，佢個物業費咧係3蚊一方嘅，咁佢都係自己自持嘅一個物業幸福匯物業嚟嘅。咁我哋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咧係由我哋華潤置地同埋我哋人行置地聯手打造嘅一個屋苑嚟嘅，係新加坡嘅上市公司。1993年咧係入駐咗我哋大陸市場嘅。咁呢個發展商咧，佢係比較注重我哋嘅品質嘅細節同埋社區嘅一個質感嚟嘅。咁佢嘅代表作咧，有我哋熟知嘅深圳萬象城，同埋我哋深圳嘅春筍，仲有我哋上海嘅人行濱江苑，仲有我哋珠海嘅人行濱海中心等等嘅。基本上每一個城市嘅核心位置咧，都可以睇到我哋人行嘅存在。可想而知呢個發展商佢嘅實力係幾咁之犀利嘅。咁我哋呢邊公園四季咧，佢嘅總戶數咧係1628戶嘅，佢個物業費咧都係3蚊嘅，物業咧都係我哋人行佢自己嘅一個物業嚟嘅。咁我哋幸福匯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中山西區嘅翠紅路同埋我哋康安路嘅一個交匯處嘅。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中醫院啦。咁佢步行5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嘅一個西區彩虹濕地公園啦。咁佢呢邊嘅樓下嘅商鋪咧已經開咗部分㗎啦，有我哋嘅超市啦，仲有我哋嘅農商銀行啦、包店等等嘅。咁呢一笪咧全部係開晒㗎啦。咁屋苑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中山西區小學同埋我哋中山西區第一幼稚園嘅。咁佢除咗樓下嘅商鋪之外咧，咁佢步行大約咧就係700米左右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龍泉廣場，仲有我哋嘅中旅彩虹商業街嗰邊啦。咁佢呢個片區咧係有2個直通巴士嘅，一個咧就係我哋中旅彩虹嗰邊嘅永東直通巴士站啦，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大約距離我哋800米左右，步行過去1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彩虹匯嗰度咧，就係我哋嘅環島通香港直通巴士啦。業主咧可以根據翻自己住嘅香港地點去揀翻我哋嘅一個香港直通巴士。咁佢有2個選擇，咁坐翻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公園四季佢個位置係位於我哋中山西區康安路同埋康恩路嘅一個交匯處嘅。咁佢整體樓下嘅商鋪咧係暫時未開嘅，但係咧步行大約5分鐘300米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中旅彩虹嘅一個商業街啦。仲有我哋香港永東嘅直通巴士都喺前邊嘅。咁如果想搭環島通咧，就要去到我哋斜對面，大約步行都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彩虹匯啦。嗰度咧係環島通嘅直通巴士嘅。只要你步行大約都係唔超10分鐘，都可以去到我哋呢2個直通巴士啦。咁講到小區環境呢一 part 咧，咁幸福匯佢嘅小區環境，仲有佢大門咧，就係普通嘅大3代住宅啦。咁呢個屋苑咧已經落成咗有4年嘅一個時間㗎啦，係現樓嚟嘅，係即買係可以即收樓即入住㗎啦。咁佢呢個屋苑咧係有5棟嘅一個住宅組成嘅。
咁成個園林嘅感覺咧，俾我咧就係普通嗰種大3代住宅啦。咁佢呢邊咧係冇泳池、冇會所嘅。咁成個狀態咧，因為佢依家係現樓嘅，咁我哋業主咧係最關心我買咗呢度之後，我入住咗之後，咁佢個物業嘅管理啊，到底係點嘅？咁可以睇到佢呢啲園林啊，佢佈局咧就係平時都有人修剪嘅，只不過咧可能地下嗰啲衞生咧就冇話好似華容嗰邊咧就做得咁企理咁好啦。咁依家咧我就去睇翻佢一個入戶大堂嘅一個佈局啦。咁呢邊咧佢係做到係有2梯4伙嘅。咁4棟呢邊咧就係去到我哋2梯3伙嘅，因為4棟咧佢賣嘅係大面積，係138方嘅一個4房嚟嘅。咁依家咧我就嚟到佢3座樓下嘅一個 lobby 啦。咁佢成個 lobby 咧係跳高有6米高嘅，亦都有無障礙嘅一個通道啦。咁佢門口嘅一啲人面識別啊都係有嘅，可以入面亦都可以拆家嘅。咁呢邊係2梯4伙，2梯4伙，佢係因為依家佢未開售5棟嗰邊嘅樣板間，依家就係用翻3座呢邊嘅樣板間，但係3座已經賣晒㗎啦。咁佢兩邊咧，佢係空出嚟嘅，咁就冇做一啲即係飯會所之類嘅，就係只可以俾你可以喺度運動下咯。但係咧裏邊咧係冇放其他嘢嘅。咁我哋呢個小區佢嘅整體嘅一個大門咧，係我哋係有啲星級酒店嗰種 feel 嘅。門口咧呢邊係做咗階梯式嘅一個設計，即係寓意着我哋住喺呢度嘅業主咧都可以步步高升嘅。而且佢呢兩邊咧係我哋嘅車庫出入口啦。咁呢邊咧仲有我哋嘅一個無障礙電梯。目前嚟講咧係比較少屋苑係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哋華潤公園四季咧，佢係以新加坡嘅一個園立風格為主嘅，可以睇得出佢每一棵嘅植物咧都係經過設計師用心去設計嘅。咁我依家咧係所在嘅位置係我哋公園四季1期嘅，咁我哋已經入住咗有差唔多3年嘅時間啦，可以睇得出佢啲衞生啊，仲有園林嘅一個維護咧，都係做得比較好嘅。因為2期嗰邊依家就未暫時話全部入住，1期咧已經全部入住晒啦，所以就攞1期同埋我哋幸福會去比較啦。咁我哋呢邊咧，佢係有泳池，亦都有飯會所嘅，呢個咧係可以提供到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嘅。而且咧，依家呢邊賣緊1期咧，係我哋現樓嚟嘅。依家佢個價格都係非常之有驚喜嘅，1萬零幾出頭，而且仲送埋車位就可以有交易咯喎！呢個如果你都感興趣咧，都可以直接聯繫我哋去攞到呢一個優惠嘅。咁如果你都中意我呢個分享，或者你覺得我邊度分享到唔到位，都可以直接下邊留言，可以直接私信我哋都可以嘅。如果你覺得好咧，可以留翻個好字；如果你覺得我需要改進咧，都可以直接喺下方可以打出你嘅諗法都可以嘅。原創不易，記得俾個讚啦，支持下，同埋記得點個 link，避免錯過咗最新嘅一手資訊啦。咁幸福會佢依家在售嘅咧就係我哋4座同埋5座啦。咁4座嗰邊咧係我哋138方。係望江景嘅一個4房單位嚟嘅，咁嗰邊咧就係2梯3伙，咁依家細面積嘅咧就係賣緊我哋5座嘅，佢呢個咧就係2梯4伙，分別係我哋103平方嘅一個3房2廳2衛，咁佢呢個咧係朝北嘅，咁佢係望翻我哋內園嘅一個位置，仲有咧就係我哋一個120平方嘅大3房，咁佢係我哋嘅望江景嘅一個單位啦，佢係朝南嘅。幸福會呢邊個江景咧，係成個西區乃至中山市中心嚟講係比較少有嘅一個一手望江景嘅一個屋苑嚟㗎啦。嗱，依家我哋嚟到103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亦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呢邊103係對標於我哋華潤公園四季95方嘅。咁呢邊103方佢入戶係送咗一個花園嘅，咁係有一半贈送㗎啦。咁再入翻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呢個係唯一一個唔好嘅咧，就係直對直衝我哋飯廳係有一個即係廣東嚟講風水咧係有少少罩忌咯。咁再入翻嚟呢邊係我哋個廚房啦。咁佢呢個廚房咧係比我哋公園四季嗰邊咧係大嘅。
咁佢呢個預留咗係我哋一個可以放細部嗰啲雙開門雪櫃嘅位置啦。咁再過翻呢邊，佢係有生活露台嘅。咁公園四季嗰邊咧係冇贈送生活露台，而且呢個露台咧係望到我哋江景嘅。咁佢個廚房咧會比翻嗰邊好用啦。咁仲有佢都贈送咗我哋一個涼霸嘅。咁呢個係呢家開發商比較貼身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咁再出翻呢一邊咧，係我哋嘅一個客廳，佢係有3.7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到時候可以擺4人位嘅梳化、茶几，咁佢行嘅位置都依然都係好闊落嘅。咁再出翻嚟呢邊係我哋一個露台位置啦。咁呢邊個露台咧，佢係朝北嘅，係望住我哋內園嘅一個景觀，佢係比較開揚同埋開闊嘅。咁相對於我哋公園四季嗰邊95方咧，佢係俾唔到呢啲景觀我哋嘅。咁嗰邊咧係望我哋中旅彩虹個樓同埋路嘅。咁再睇翻我哋呢一邊嘅休息區分佈啦，因為佢同樣都係3房，咁佢嘅所見即所得，所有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呢邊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而且佢呢個有少少亮點就係喺度沖涼都可以睇到我哋個江景啊，係可以望得到嘅。咁再睇翻我哋嘅房間嘅分佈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長輩房啦，係睇我哋內院嘅。然之後再過翻嚟呢一間咧係我哋嘅 BB 房啦。咁呢個細房間係可以睇到我哋江景嘅。嗱，呢個係公園四季嗰邊係俾唔到我哋嘅。咁再過翻呢一邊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一個都係大套間嘅，乾濕分離咗。浴霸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做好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公園四季95方嘅價錢就可以買到我哋幸福匯103方嘅呢個單位啦。但係我哋幸福匯呢邊103方佢嘅一個面積同埋佢個景觀會比我哋公園四季嗰邊嘅好用同埋靚仔嘅。嗱，呢邊幸福匯嘅120方咧，佢入門呢個咧係有贈送嘅一個鞋櫃啊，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呢個咧係公園四季嗰邊係冇嘅。咁再入翻嚟呢邊係我哋一個廚房啦。但係呢個廚房咧講實話，佢相對於我哋公園四季117咧，佢呢個係細咗啲嘅啦。公園四季佢嗰個咧係大嘅一個 U 字型嘅，咁佢120方佢嘅廚房預留咗個雪櫃位，講實話都細咗啲啊。而且呢一邊佢呢個都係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咁好在咧就係呢個生活露台咧都比較大。咁如果你想改造呢個廚房咧，都可以將呢邊封起身。咁呢埲牆咧係可以打咗佢，咁你成個廚房咧就會比較闊落，你都好用翻噶啦。咁再出翻呢一邊就係我哋嘅一個飯廳位置啦。咁呢個飯廳位置可以擺圓台，可以坐8到10個人都可以嘅。再過翻嚟就係我哋一個客廳位置啦。呢個客廳咧，佢一共係有3.9米嘅一個開間嚟嘅，相對於都係比較闊落噶啦，可以擺5人位嘅一個梳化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出到陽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景觀啦，而且呢個景觀咧就係我哋幸福匯成個項目嘅一個賣點啦，就係我哋嘅江景啦，非常之舒服嘅，而且佢呢個朝向咧係朝南向嘅。無論你係日頭定係夜晚咧，佢個景觀講實話都係無敵嘅。嗱，日頭我哋可以睇江景，晚黑咧仲可以睇我哋嘅中山市中心嘅夜景，可以睇到我哋嘅摩天輪啦，仲有我哋梨禾廣場，仲有我哋嘅金鷹廣場，係直接係一眼望晒嘅。呢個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個咧講實話係中山市中心比較少有靚景觀嘅一個屋苑啦。早期呢度咧係賣緊2萬蚊起嘅，依家佢開發商做緊特價，13088就可以買到我哋120方嘅江景樓啦。呢個咧講實話都係比較抵買嘅。咁如果你中意景觀又想要市中心嘅，其實幸福匯都可以值得考慮嘅。咁相對於佢一個交樓標準咧，咁幸福匯呢邊咧，相對於華潤咧係比較勝出嘅。咁佢呢邊嘅
廚房啦，仲有洗手間咧，佢都係做咗我哋嘅熱霸同埋涼霸嘅。咁佢一個熱霸咧就係洗手間裏邊，咁天凍咧我哋可以開熱霸去沖涼會比較舒服嘅。咁涼霸咧係裝喺我哋個廚房裏邊嘅，咁你炒餸咧就唔使話炒到身水身汗噶啦。而且呢邊幸福會佢個廳嘅一個冷氣咧，開發商都係做好晒交付俾你嘅，而仲有我哋嘅主人房嘅櫃啦，仲有玄關櫃咧，呢啲都係做定製櫃嚟嘅。講實話，呢度咧都係一筆錢嚟㗎啦，所以咧就見仁見智啦。如果你中意景觀嘅咧，就可以選擇翻我哋幸福會呢邊嘅。咁如果你中意品質咧，亦都可以選擇翻我哋華潤嘅，因為佢呢兩個項目咧都係屬於我哋中山比較核心嘅一個位置嘅。依家嚟講咧，都係比較優惠㗎啦。高院四季依家2期現時在售咧，就係我哋最後一棟，就係我哋嘅7座啦，就係我後邊呢一座。咁佢咧係2梯4房嘅，後邊咧係2戶95方嘅3房2廳2衛，係東南朝向嘅。咁27咧就係我哋117嘅4房2廳2衛，係做到南北對流嘅。咁95平佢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中女彩虹嘅樓宇嘅景觀啦。咁如果你要望翻內園嘅咧，就係只可以選擇翻我哋117方嘅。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公園四季95方嘅一個示範單位，亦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啦。入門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鞋櫃同埋玄關位啦。咁佢相對於佢對標咧係幸福會103方嗰個。咁幸福會嗰邊咧係有入戶花園嘅，我哋呢邊咧只係預留咗一個鞋櫃嘅位置啦。咁再入翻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咁呢個佢嘅第一個缺點咧就係，咁如果呢度放咗一個飯台咧，可能廚房佢嘅一個出入口個位咧就會比較窄啦。咁再第二個缺點咧就係我哋呢一個佢係冇生活露台嘅。咁幸福會嗰邊咧佢有生活露台，嗰邊個廚房可能用起身就會好用啲啦。咁再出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啦。咁呢個我哋95方佢個客廳咧係有3.3米嘅一個開間嘅。咁佢到時候可以擺4人位嘅一個梳化，擺茶几咧都係冇咩問題嘅。咁再出翻嚟咧就係佢比較優勝嘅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露台位置啦。可以睇到95方公園四季佢可以俾到我哋7米長嘅一個露台。7米長呢個露台，幸福會嗰邊咧係冇嘅。咁佢所以佢呢個係點解有啲客佢中意戶型實用咧，會中意翻即係選擇翻呢邊95方嘅。咁其他嘅一個房間咧，我哋可以再入翻去睇。咁佢呢個咧都係3房2廳2衛嘅。咁佢因為呢個露台佢比較長，咁有啲街坊覺得我唔需要用咁多房嗰陣時，咁將呢一埲牆剝咗佢。咁你成個封埋窗，咁你成個廳咧就會好大好闊落噶啦，好長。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其中嘅一間次臥嚟嘅。咁再過翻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乾濕分離。佢同幸福會嗰邊咧比咧，佢呢邊咧係冇裝嗰個涼霸嘅。咁呢一間咧就係我哋比較細少少嘅一個BB 房啊。或者到時候自己可以用翻呢間房咧，佢係比幸福會嗰邊會大啲嘅。咁再提翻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咧，幸福會嗰邊咧係會大啲嘅，畢竟佢嗰邊仲差唔多大咗8、9個方左右。佢一個房間嘅比較咧都係相差唔大嘅，因為佢兩個開發商佢一個裝修標準相差唔差嘅。但係幸福會嗰邊佢一個交樓標準咧，佢就有送入戶嘅玄關櫃，仲有我哋主人房到頂嘅一個衣櫃，仲有佢嗰個廳嗰個冷氣。但係我哋公園四季咧，佢廳嘅冷氣咧開發商都係一樣係贈送嘅。咁相對於景觀嚟講咧，幸福會嗰邊103方咧係可以睇到我哋內園嘅一個景觀嘅。我哋公園四季95方咧，佢依家賣緊7座嘅咧，佢只可以睇到我哋嘅路同埋我哋隔離中女彩虹嘅一個屋苑嘅一個景觀，即係可能佢相對於嚟講就冇咁開揚，亦都冇咁靚仔啦。
對比於價格咧，幸福匯嗰邊咧，依家做緊嘅特價10,088就係可以有交易啦。咁我哋公園四季呢邊嘅話，如果你想要揀翻中層少少嘅價格咧，都係去到120萬左右，同幸福匯嗰邊103方嘅總價係相差唔大嘅。咁就睇翻，你係中意邊一種戶型啦？裝修個標準咧，大家都係相差不差嘅。咁幸福匯嗰邊，因為佢大咗差唔多10個方，佢個廳同埋佢個房間咧，都會大翻少少嘅。景觀咧就係望內園嘅。咁我哋呢邊嘅景觀咧95方就係望出邊嘅。咁我哋公園四季117方咧，咁依家在售嘅咧就係我哋7座嗰邊01同埋04單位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117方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4房單位啦。咁佢呢個戶型咧就相對於係比較實用嘅。咁幸福匯嗰邊咧，佢120方只係可以做到大3房，而且係做唔到南北對流嘅。嗱，入翻嚟呢邊，呢個廚房咧，係比個幸福匯嗰邊大好多嘅，係一個係比較長 V 型嘅一個廚房。咁呢邊擺一個大嘅雙開門雪櫃係冇咩問題嘅。咁呢邊我哋嘅生活露台，因為佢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生活露台呢邊咧，佢預留嘅位置都係空間係非常之闊嘅。咁呢個係幸福匯嗰邊係冇嘅。咁再睇翻我哋7座嗰邊，依家賣緊117方咧，佢個主露台咧係朝北嘅，係睇翻我哋內園嘅。咁建議翻，如果中意南北對流咧，買我哋公園四季117嘅咧，買矮嘅樓層咧會比較舒服嘅。咁再睇翻我哋房間啦，咁呢邊117佢個房間咧，基本上每一個房間都比較大嘅。放1.5米嘅床，3邊落床位，再加埋衣櫃，佢空間都好闊㗎。我一講嘢都有回音啊！咁我哋再直接去睇翻，即係我哋睇翻呢啲嗱，咁佢嘅洗手間咧，講實話係比幸福匯嗰邊會大啲嘅，有嗰啲佢呢個企位，仲有佢送咗呢個飄窗位，幸福匯嗰邊係冇嘅。咁我啲交樓標準咧都係差唔多，不過呢邊嘅交樓標準咧佢就冇嗰個亮霸啦。嗱，房間咧都係大差不差嘅，不過我哋公園四季117嘅主人房咧係可以做到我哋衣帽間嘅。嗱，呢一個位置幸福匯嗰邊係俾唔到我哋嘅，佢可以做2排櫃。咁呢邊再做翻一個門咧，咁我哋個廁所咧就對唔到我哋床啦。咁呢個空間咧係比較好用嘅。咁戶型嚟講咧，公園四季117咧肯定係好用過我哋幸福匯嗰邊120方嘅，但係就睇翻你係中意邊一種啦。如果你中意景觀咧，就可以選擇翻我哋幸福匯嗰邊120方嘅。咁如果你要戶型實用咧，肯定係我哋公園四季呢個戶型啦，因為佢呢邊咧仲有一間房，啱先可能我哋攝影師冇影到。咁有啲客人咧，佢覺得3間房夠用咧，咁呢一埲牆我哋都可以 book 咗佢，book 咗之後咧，咁你成個廳咧係可以做到好闊落噶啦。咁佢係可以用到差唔多成7米甚至8米長嘅一個廳，呢個空間咧就會好用好多。咁我哋再講翻佢嘅一個價格啦。咁公園四季117方嘅，如果你想要中間少少嘅樓層咧，165萬左右，我哋就可以有交易啦。咁如果幸福匯嗰邊嘅話咧，依家120方嘅，咁如果你想要高少少睇光景咧，13088。都係可以有交易啦。佢個價格咧，其實兩者咧係差不多嘅。咁就睇翻你係真係中意光景多啲啦，定係話中意呢啲戶型實用啲，係睇翻自己係去選擇咯。咁最後咧就同大家總結一下啦。咁如果你中意品質咧，就可以選擇我哋華潤嘅人行公園四季嘅，肉眼咧係可以睇得到佢成個小區嘅一個品質。咁如果你中意景觀咧，就可以選擇翻我哋幸福匯啦，因為佢個景觀的確嚟講咧係市區係比較稀缺嘅一個光景嚟㗎啦。咁呢個咧就見仁見智啦。咁
今集 Bella 咧就將呢兩個西區熱銷嘅樓盤嘅優缺點就分享出嚟俾大家啦。咁希望以上嘅內容咧可以幫助你喺大灣區呢邊揾到啱心水個樓。咁如果你都覺得 Bella 分享得唔錯，可以俾翻個 like， 然之後俾翻個支持嘅。咁我哋公司咧呢兩個樓盤咧，我哋都仲有折上折嘅。咁除咗我哋嘅一個特價之外咧，我哋仲可以同開發商再勾多一啲底價嘅。咁如果你都有興趣咧，都可以直接掃我哋上邊嘅一個 QR code 去聯繫到我嘅。我哋年底咧公司亦都係有現金大回贈嘅。咁我哋嘅金額咧係有4到6萬。嘅，咁就睇翻到時候你選擇翻嘅樓盤係邊一個啦。咁今集咧就到尾聲啦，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啦。咁下集再見啦，拜拜。